Hello，又到3月份啦，今次就去咗個 short trip。出發之前去個日本餐廳食個 lunch 先。聽講呢間餐廳都係日本人開嘅。呢個sashimi lunch都好似樣喎，魚生都夠新鮮，鰻魚飯都好大碗啊，味道都唔錯。而家就嚟個 room tour 啦。哇，好大張床喎！有咖啡機，有鏡啊！大霧啊，睇唔到個 sea view 啊！酒店都好貼心，送咗份生日禮物俾我。哇，送咗啲紅酒啊！朱古力、薯片。終於冇咁大霧啦，先知呢度邊度啊？酒店 lobby 都好大。有太陽啦今日。夜晚就揀咗間 Google 有4.5分餐廳去食飯，睇下 menu 有咩食先。Prawns, gambas, whelks, mussels, and half a crab. Oh, thank you so much。哇，好大隻啊，肥嘟嘟啊！一隻龍蝦，好大隻龍蝦。
Ra. 撳咗啦。買隻好大隻蝦，好大隻啊！好大隻鉗啊！哇！意粉海鮮意粉，有魚有乜餸，有蝦。翻屋企啦 ，Queen，你有剪毛啊？係咪啊？你有剪毛啊？係咪啊？好似公仔咁啊 ，Queen，舒服晒啊？係咪啊？啊？好舒服啊！剪咗毛 ，Queen，好餓啊！Queen，係咩？又食嘢啦？又食嘢啊？咩啊？
風有過，我全承諾以赴。好風景那是一開始，飄飄然地飄。好開心啊！又可以喺英國睇到 Ian Chan concert， 生日仲可以同貓貓佢哋慶祝切蛋糕。今年生日月都好充實啊！多謝大家祝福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拜拜。